Jenny 跟住佢有一個生肖係藍色嘅。Jenny 圖標。雖然都擺喺十袋。聽唔到啲嗰種英文。哎，超。Day6好似有新歌嘅 Day6 好似。跟住仲有。老實講，其實真係好聽。仲有咩啊？仲有 SID 都有新歌。其實 Cream 係啊。中文喎。中文嘅咩？中文喎。咩？你個意思係國語啊？係啊。嚇！出國語邊咁犀利佢哋？邊個啊？益晒啲。普通話易講啲，唔係易講啲，易講好多。外國人嚟講係咯。係外國人講。你咁難考。有細路仔。除咗嗰啲移民係細路仔之外，應該冇乜可能會講到純正嘅廣東話㗎啦。啲新移民嘅話。係啊，講唔到。除咗啲細路仔之外。講唔到個口音。哇！俾好多汁。我好耐冇食過蒜蓉汁，啲蒜蓉汁咁嘅味嘅咩？豬豬，啲蒜蓉汁咁嘅味嘅咩？平時？平時就係咁嘅味㗎咯喎，你知唔知？我好耐冇食。係冇錯，你冇食錯。係咁嘅味。我冇送翻半個俾你啊！點解？出道好似先至年幾兩年，但已經有人退咗團呢啲。唔係喎，Day6唔係英文團嚟嘅咩？唔係，放歌。VIP 嘅。咩？唔係嘅 7 Years 出細個㗎。佢係 Day6哦，即係唔同 Day6。唔係。話叫 Day6，但其實係走咗個啦已經。其實佢先至出咗。咩啊？係咪日等開度都唔識做嗰啲啊？跟住走鬼咗啊？唔係，聽講話有太多緋聞，所以太多醜聞啊！輿論壓力太大，所以走咗。你話嗰個男仔自己走？輿論壓力太大，所以自己走咗。我想講，多數你咁早就走，多數係自己走㗎啦。輿論壓力啊！即係佢一開波就整你走，咁你真係唔使做啦。藝人咁嘅樣。唔係因為佢真係太多緋聞同埋乜嘢。太多醜聞啊！咁啊，作為一個藝人，我覺得唔係老細炒你，你應該唔想走喎。但係事實係真係佢自己走咗。JYP 當初都有想佢留低。點解都冇人自己嘢？點知啫？我俾咗自己嘢㗎啦。自己個咩啊？過到人嗰關過唔到自己個關啊嘛。係過唔到人哋個關，人哋都過唔到係。佢唔係。屌，醜聞啫嘛！屌，你又唔見阿 Michael Jordan 退休，教練都唔做。咁另一個係另一件事啊，啲嘢。咪同一件事嚟㗎，都係有醜聞啫嘛。只不過 Jordan 係退休啫嘛。佢冇退休，佢大把錢到唔使。
大把錢到唔撚使做，所以佢決定唔撚做咁樣啫。咩咁有發大富豪榜嘅？有冇過嚟食？我拍緊嘢㗎，唔好咁多粗口得其實唔得咧？冇過定。大聲啲都冇咁有版權喎，等陣死緊唔係諗住教聲冇聲。靜音咯。係啊，跟住喺 YouTube 嗰度可以教翻音樂㗎嘛。我就唔幫你。超講錯咗。繼續叫話，咁我唔幫你教聲音啊。show 埋你塊面出嚟啊！收埋條 J 出嚟啊，不如。係啊，你錄條 J 出嚟，我幫你拍。即刻食完你出咗名。我傳緊。我未食完，你即係唔好食。你無啦啦幫佢一把，做乜勁？咁係啊嘛，哇！咁咪仲唔大熱，實大熱咯。冇過聽。跟住幫埋阿哥哥我哋大熱，越愛越狂熱。妒忌着你唱英文歌咪得咯，媽咪俾你媽咪聽新歌啦。就係越嚟越可以撳一撳夠㗎你，唔夠可以落去我鋪頭度